大家好，歡迎嚟到參加呢個極愛生命 Self Love Club。我係 Cindy， 大家好，我係 Catherine 阿 Cat。你好，咁大家可能會諗點解我哋我同阿 Cat 啦會決定開咗呢一個頻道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喺我哋嘅平常嘅生活入邊啦，無論係工作上啊、家庭上啊，或者想個人發展嘅時候，都遇到好多難題或者壓力嘅。咁就或者會遇到嘅情況咧，就係未必可以喺從自己嘅身體嘅健康啊，或者心靈上嘅健康出發或者做決定。咁所以我哋就因為阿 Cat 咧，佢本身一陣會講下佢嘅專業啦，係治療師啦同埋 counseling。咁變咗一陣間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點為知道係叫做愛自己嘅。咁不如阿 Cat 你講下你嘅工作範圍啊？好啊，其實我都即係簡單講下點解我都會想同阿 Cindy 去做呢一個頻道啦。咁因為就係同 Cindy 認識咗之後，咁我自己將我一啲生活知識啊、健康知識分享咗俾 Cindy。咁然之後發覺，其實我哋都算係同路人，都係想將自己學到嘅嘢去分享俾身邊嘅人，去幫助大家過得更加開心，過得更加健康咁樣。所以就覺得有好多時候，因為未必有咁多朋友或者人可以俾我哋咁多嘅時間去好好地去傾偈，咁就希望透過呢個頻道，有時我哋 share 一啲知識啊，或者一啲資訊，咁亦都可以幫到大家少少嘅一啲幫助。咁of course，如果有啲問題覺得可以可能要再深入啲想問下我哋意見或者點樣，of course 歡迎大家同我哋聯絡啦。咁係啦，咁至於我介紹翻我自己啦，就係我叫 Catherine， 你可以叫阿 Cat。咁我自己本身係馬來西亞華僑，咁我本身自己咧我係嚟咗澳洲大概13年啦。咁我仲未嚟澳洲之前，我其實係一名護士。咁嚟到呢度讀書咗之後識咗我老公，我老公係香港人，咁就留低呢度啦。咁而家咧我自己就係做心理輔導、心理治療師，同埋亦都係一個社工。咁自己本身算係一個即係有2個小朋友啦，所以都係好多嘅即係各方面嘅，由健康心理狀況小朋友父母嘅 parenting 同埋夫妻嘅 conflict 或者係啲人際關係嗰度其實都會有因為我工作嘅關係，都會有個機會可以可以了解到好多社會上其實大家一般即係點講經歷緊嘅一啲咁我自己本身我自己嘅專業我就會更加好去幫助大家更加嘅了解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發覺好多時候啲客戶嘅亦或者我身邊嘅朋友去傾偈嗰陣時，其實都係發覺有個好多唔識得點樣對待自己嘅時候，platform 啦，譬如話喺 Facebook 度啦，大家如果話有啲咩特別嘅題材或者咩對我哋所講嘅內容嘅意見係可以想提出嘅話咧，我哋係非常之歡迎你哋同我哋即係聯絡嘅。OK。
嗯好嘅，咁如果就好似講嘅，大家有咩疑問或者有咩再更加想了解我哋嘅，或者想喺有啲意見可以俾我哋嘅，就歡迎留言俾我哋，又或者話如果見到我哋都可以同我哋分享啊，咁我哋都可以喺未來嘅呢個素材咧都會去可以去包括一下。咁of course 呢個除咗係心靈即係身心靈健康嘅呢啲方面咁樣，咁我哋都有話好似分享一下啲當地啊。可能我哋可能都會住喺澳洲啦，就係喺 Brisbane 嘅生活啊，或者如果有機會去到外國邊度嘅生活，即係一啲可能好玩嘅或者好開心嘅經驗啊，或者點樣講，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就係講嘅，我哋想要嘅係一個健康。就係除咗身體嘅健康同埋心靈上嘅健康，我哋亦都想生活上都好開心嘅去過咁樣樣。OK，咁希望我哋下集再見。OK，好，OK，好，咁大家下次見啦，下次見，拜拜。拜。